嚟到7、8月嘅日本咧，一定係非常之 hot 啦。咁但係佢嘅 hot 咧，我始終都係覺得冇香港嗰隻 hot 咁熱嘅，因為香港嗰隻真係濕熱咧，大家係完全能夠感受到嘅，搞到你咧焗到啲汗咧蒸發唔到咧，個身體又勁臭啊。話雖如此啦，咁嚟到日本始終都係夏天啦，都想食下雪糕噶嘛。日本咧啲牛奶咁新鮮啦，咁食雪糕咧肯定係啱晒噶啦。咁其實喺我間酒店啊，呢間係我嘅酒店啦，行前都幾分鐘咧。有間蜜雪冰城，咁上網啲人都有講過啦，蜜雪冰城嗰啲原材料全部通通都喺中國揾過嚟嘅，咁所以我相信呢，佢嗰啲牛奶之類呢，嗰啲奶粉都好啦，都應該唔係 Made in Japan 嘅，都係中國嘅。不過唔理啦，我為咗要制霸全球嘅蜜雪冰城，我都要試一鋪噶啦，睇下佢價錢咩玩法。喺我直行喺間 Lawson 呢度掟個靚彎呢，其實就可能3分鐘到咯。我已經慢慢行咗過嚟，已經見到大間蜜雪冰城。我唔知點解佢會揀喺一個咁嘅暗角位裏面咯。呢一區呢，今日禮拜6嚟㗎啦，已經講緊，我都覺得唔旺咯。晏晝附近有冇 shopping mall？ 你睇下，其實係一啲好普通嘅民居咁嘅地方嚟嘅，但係佢起喺呢度，無啦啦有間蜜雪冰城。我想講全球分店咧，除咗香港、中國之外咧，第3間俾我發現到咧，佢個招牌係寫中文蜜雪冰城。因為你 even 去到馬來西亞咁多環嘅地方咧，佢都淨係得咪水2個字嘅啫。咁行前啲睇咧，好特別喎。呢度有個寄存服務嘅喎，我唔知係咪真係講緊蜜雪冰城呢間啦。咁但係佢喺佢鋪頭度貼咗張 poster， 即係代表係有呢個 service， 就係幫你寄行李咯，寄錯1件300。咁佢有冇分大細咧？佢又冇分 size 喎。咁即係你擺個篋落去都係300 yen， 一日其實都幾抵玩喎。如果你有3個 friend， 3件800 yen 添。嗱，不過你真係要留意翻呢一間分店係極早收檔咯，8點半佢就閂門㗎啦。鬼咩？佢喺呢啲咁嘅區度係咪先？啲民區啊，好早啲人都瞓覺啦，係咪先？咁另外一個幾特別嘅 poster 就係呢張啦，雪王駕到，整個成個淡仔，近排淡仔風又係咁樣咧，做到格鬥古惑仔嗰啲 feel。咁大家睇埋好關心嗰個 menu 啊，同埋嗰個價錢啦。我喺度逗留咗大概咧10分鐘到咯，其實都幾多客㗎，都係客似雲來，因為啱啱出咗個。好啦，講翻啲正經嘢，個價錢方面。最 basic 嗰個軟雪糕為例啦，嗰個價錢哇拍得上係澳洲個價，澳洲就2蚊澳紙，即係大概10蚊港紙度啦。咁呢度180 yen， 其實都大概都10蚊港紙一杯。日本係一個比較奇怪現象咯。咁你喺汽水機買一個汽水下，都係講緊100 yen 至85 yen 度。咁但係呢度一杯最 basic 嘅普通軟雪糕反而180 yen， 即係一杯軟雪糕係貴過一支飲品。咁其實我覺得飲嘢係緊要過食雪糕咯。咁睇下佢招牌嘅檸檬水啊，檸檬水都要280，即係10幾蚊港紙一杯嘅都貴。喂，大陸5蚊杯嘅喎。佢另外有一個咧，我覺得特別啲嘅原葉紅茶咯。原葉紅茶真係最平嘅，同埋高山四季春130 yen 啫。咁呢個價錢就比較合理少少。A few moments later， 用呢個香港支付寶喺日本度用，睇下得唔得先。香港支付寶啊，冇應該要撳海外喎，咦都照得喎。我撳香港嗰個都用到，俾錢成功。謝謝。好，成功啦！啊，謝謝，謝謝。勁快，一俾錢佢即刻俾我。咁我想講呢，咁店員就同我講呢，佢話冇晒普通嗰隻雲呢拿味，得翻抹茶味。咁我想講呢，都流流地嘅成件事。你睇下幾細杯。我記得我喺馬來西亞同埋越南食嗰陣時呢，杯雪糕呢係高過我塊面咁滯。但喺日本呢度呢，哇！佢擠得好流，好細杯。澳洲呢個靚咁多嘅，大陸同馬來西亞都冇嘅喎。哇！呢真係幾特別喎，即係2蚊抵俾佢啊！正啊！喺澳洲食蜜雪冰城個感覺究竟係點樣嘅咧？嗱，馬來西亞試過啦，大陸都試過啦。喂，呢碌咧特別大碌啲，大家覺唔覺？對比我塊面高長過我塊面，即係1分錢1分貨唔定。
同埋提翻個抹茶味呢，仲要比普通嗰隻雲呢拿味係貴咗20 yen 嘅。咁新鮮嗰隻雲呢拿味就180 yen 啦，我抹茶呢杯係200 yen。我唔明點解佢會賣晒原味咯。不過有抹茶都唔錯嘅，我都中意食嘅。由於天氣十分炎熱嘅關係呢，我一出到嚟已經極速融化，真係成篤屎冇分別。呢個綠茶綠色嘅，仲要中毒嘅屎，食個草嚟啊！呢啲好啦，試下綠茶味日本版蜜雪冰城，究竟正唔正？哇，好核突啊！好味，好夠凍啊！佢隻綠茶味呢，帶有少少鹹味咁樣嘅，唔100% exactly 係抹茶咯。但係食落去呢，真係好冰凍，好爽啊！除咗要點一點佢一貫作風唔提供紙巾俾你之外呢，佢呢個咁嘅桶呢，好鬼長啦，成條嗰啲指天椒啊，辣嗰隻呢咁樣啦。咁但係呢，佢嗰碌咁嘅雪糕棒啊，嗰支桶啊，又唔係懟到落去下面喎，其實係去到佢2/3左右。咁搞到其實你睇下下面呢，其實係鋸啊彎嘅。咁所以齋上嚟個手感唔係咁好。咁同埋呢，佢唔貼心咯，佢冇擺到嗰個圈圈嗰個兜呢，幫我遮住承住嗰啲雪糕汁啊。咁我喺澳洲嗰陣時，澳洲嗰間佢係有俾你嘅，咁所以個感覺上係靚啲。同埋我記得喺澳洲食呢，嗰杯仲大杯過喺日本食。咁你澳洲都係2蚊澳紙，即係差唔多10蚊港紙一杯。咁喺日本食又係10蚊港紙一杯。點解呢杯嘢咁鬼細杯嘅？我覺得日本食真係好唔抵價錢。咁最後想提翻啦，其實喺日本嘅分店呢，都算係咁樣嘅。講起支付嗰方面啊，因為喺越南呢，淨係可以俾現金嘅啫。咁但係呢度呢，佢雖然唔收 credit card，卡率一律都唔收。咁但係所有 QR code 嗰啲佢都收咁滯。即係例如當地日本呢度好盛行嘅 PayPay 啦。咁另外我哋嘅支付寶香港啦、Alipay HK 啦，咁你微信支付 WeChat Pay 咧都 accept 嘅。我嚟之前咧都曾經聽朋友已經提過啦，其實 Alipay HK 咧或者 Alipay 咧喺當地日本呢度咧都好盛行嘅啦，好多地方都 accept。咁但係可能佢講緊係啲大商場啦，咁我 so far 喺啲街鋪咧，即係我食過2間拉麵店，其實佢都淨係收現金嘅啫。咁不過不得不講一樣嘢就係我自己都幾中意 Alipay HK 嘅，多過 WeChat Pay 嘅。以前 WeChat Pay 好似優惠多啲，但係近排唔知點解咧 Alipay HK 咧即係同多國成聯啊，即係可以開通到好多其他國家都用到。即係例如2024年年頭嗰陣時，我去大馬吉隆坡啦，我已經可以用 Alipay HK 咧設定為支付工具去搭 Grab 㗎啦。嗰陣時其實已經知道佢係有幾勁，加上咧 Alipay HK 咧佢 Apps 入邊咧真係超多優惠，佢已經持續咗1-2年都係咁多優惠。咁所以咧我自己個人咧，如果 credit card 俾唔到咧，我係幾中意俾 Alipay HK 嘅。